好啦，而家國內銀行嘅存款利息咧係非常之低嘅啦，個個朋友仔都知啦。咁今時今日有啲朋友仔就會問：喂，而家我唔將啲錢擺入銀行，咁我應該要擺去邊度呢？咁今日我哋喺石岐大信呢一邊揾到一棟臨街嘅大獨棟，你睇下呢一棟咧上下有3層半嘅，咁係處於咧我哋石岐區嘅蓮塘路啦。往前行200米就係大信金座噶啦。翻轉頭咧就係我哋嘅人民醫院。咁鏡頭打翻過嚟，我哋而家成個外立面咧就非常之新淨嘅，因為業主係重新再修整咗嘅。咁1樓係成卡都係成層都可以做商鋪嘅，2、3樓係一個獨立嘅門口可以出入嘅。咁1樓商鋪嘅位置咧，大概就有85個平方啦，門面咧係有5到6米寬嘅，成個進深咧會有18米呢個空間嘅尺度感係非常之好，同埋我哋嘅採光咧都好通透。同埋呢度有個最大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帶一個40平方嘅後花園。咁呢個後花園咧，對於各種各樣嘅租戶咧，佢會有一個非常好嘅創作空間。咁而家我哋想去2、3、4樓睇下上邊係一個點樣嘅格局先。入咗門，我哋經過呢條走廊咧，就可以上到樓上。你睇下我哋而家嗰個環境，業主係做到非常之 OK 啊！嗰個氛圍，好似就入到嚟就有種賓至如歸嘅感覺。咁我哋2、3樓咧，其實2層嘅戶型都係一樣嘅。我哋上嚟睇下，2層嘅格局都係咁樣噶啦，一個大平層，每一層咧大概有75個平方啦。咁你睇下，可以睇到呢度係非常之明亮，非常之通透嘅。咁而且每層咧都會有一個獨立嘅衛生間啦。咁全部基本上就已經裝修好晒噶啦。咁如果你話我其實想增加用途嘅，咁我後期可以再花些少錢嚟去做每層做一房2個1房1廳嚟去出租咯，或者就係再成層租咗俾啲俾公司嚟做寫字樓或者啲網紅嘅一啲直播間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而家上去4樓望一下，咁4樓成層咧就已經做好咗噶啦，已經裝修好晒，隨時都可以用到噶啦。咁呢度咧係2房1廳嘅格局，咁同樣咧亦都係做咗非常之大嘅明窗，你睇下呢個光線咧就冇得彈噶啦，同埋亦都係有獨立嘅衛生間啦，而且帶前後平台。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後平台呢個位啦，咁到時候可以喺呢度晾衫啦、洗衣啦，都係冇問題嘅。咁